今日主角係邊個？呢個係我嘅陳子雲係咪？37歲嘅 Brian 細個嗰陣被診斷到有輕度自閉症傾向，爸爸媽媽曾經好擔心佢嘅將來。如果唔係因為 Brian 有咁嘅情況，你可以諗到我哋兩個人嘅話係好舒服，可以周圍去。最擔心佢適唔適應出去做嘢。但係而家佢已經喺麥當勞工作咗17年。呢個就係每月嘅最佳員工獎咯。金色咧就係5年嘅服務獎嚟嘅，或者會做到35年啊，或者30年到啦。呢間係全球最繁忙麥當勞之一，繁忙時間1個鐘出餐1200個，佢都游刃有餘。一定好似係咁樣，係嗰幅圖嗰度先會靚嘅。喺我哋自己做父母嘅心目中嚟講，係希望係揾一個生存空間。做得好靚啊！多謝。700萬種生活，我希望屋企人喺網上見到我。1、2、3，加油 ！Yes！ 係講咗阿班奴費蘭迪斯嗰場啦。你哋都睇到熟晒。係啊，係啊，佢日日都係。一食飯就睇㗎啦。你咧嗰陣時有嗰個樣，呢個家姐啦，你細個呢個 Brian 嚟㗎。好多人問點我哋會有嗰張500蚊？係啊。阿 Brian 出世咧就係9月23號，咁啱呢個家姐咧就係2月16號，咁所以就9232116咁巧啊！歲幾2歲已經即係發現佢係唔跟人啦，好多時都係自己一個人玩啊。其實佢細個嗰時係唔似嘅，好笑容啊。試過去海灘啊咧，尤其是個爹哋踢波啊，帶埋佢哋咧走去球場。好靚仔㗎 Brian。爸爸係個退休商人，喺 Brian 細個嘅時候，中港兩地走。我記得係游5000米嘅。當時教練記唔記得啊？教練講話 Brian 而家游水咁犀利，不如去報下名游渡海泳啊！海泳一定浸到，浸親㗎，唔得㗎，真係，真係唔得㗎呢啲。媽媽係家庭主婦，留喺屋企照顧兩姐弟。機緣巧合之下，爸爸提早退休。2016年嗰陣時候，我都未夠60歲，咁就翻落嚟退休啦。18年前同而家咁樣兩回事啦。有一啲人或者係乜嘢啲眼光啊，或輕輕想遠離都唔頂嘅，即係佢覺得個面子啊，同我哋一齊可能放唔低啊，冇嘢係完美，嗰個係我個仔嚟噶嘛，我唔會覺得話好辛苦。所以每一年咧，我哋去旅行咧，一定係賴埋去放假，攬埋一齊去。係。你得閒嘅時候會做啲咩？得閒嘅時候咧，就係我可能會寫下啲字嘅。哇，好靚喎啲字！我卡卡先，我都要睇下。哇，好靚喎寫字。係咪因為可以好專心，好中意專心嘅感覺？係。據香港自閉症聯盟喺2023年嘅統計，香港大概有19萬至23萬名有自閉症症狀嘅人士，大概佔總人口嘅2.5至3%。但係其實喺2000年或者以前，香港係冇確診自閉症譜系嘅可信同埋有效度檢測嘅工具嘅，政府亦都冇俾太多資源佢哋。而全球第一個世界自閉症關懷日都係喺2008年先至出現。喺嗰個年代，大家都係摸住石頭過河。咁去嗰度咧就係寫份報告都會話佢係有呢樣嘢嘅，就寫紙去就去大連子康復中心嗰啲咁樣咧就做嗰啲言語治療。其實咧未做之前咧，我哋已經揾私人嗰啲嚟到幫佢做咯。即係其實咁多年前咧。1個鐘咧，嗰時都500蚊，20幾30年前啦，仲要個禮拜過去尖沙咀喎。佢都會問我哋嘅屋企，譬如話佢嗰個情緒啊，係點樣啊？因為其實有好多啲小朋友咧自殘，即係發脾氣好犀利啊。咁好在佢就冇。當時喺政府醫生嗰度，我得到個資料就係話喺1988年出世嗰啲年代嚟講咧。平均就100個裏邊咧，就有1個就係有咁嘅問題啦。咁即係我哋中獎啦。咁即係佢可以其實簡單，可以自己出入，返學放學都可以自己照顧到自己啊。咁佢已經係好好咯。可唔可以瞓下啲㗎嘛？知道阿玉 M8X 應該有走咗架車啊，仲有好多 N 車㗎。上車。幾點啊？應該3.03分，有啲翻嚟仲會好啲咯。今次我哋揾佢拍古仔，佢好開心。真係有我，真係好。
有我真係好開心，希望大家唔好缺人啊！真係。呢間喺海富中心嘅麥當勞，每朝6點鐘開鋪，Brian 每朝3點就會由天后嘅屋企搭巴士去金鐘返工。但係無論天時暑熱定係天寒地凍，佢3點3之前就會返到嚟等開門。今日多咗我哋，遲咗少少。咁啊就係22分。係要早過子健啊？呢樣嘢我都好難答啊！你係咪唔想遲到啊？唔想遲到。你係咪想做第一個行入鋪頭嘅人？我諗住16年遲到過幾多次？冇。係啊，呢個子健嚟啊！早晨嚟都睇唔到。你嗰個煎肉嗰個牌咧，冇帶翻嚟？冇帶翻嚟。我啱啲揾俾你咯。OK。我喺麥當勞做咗就係17年。嗰陣時候咧就係喺嗰個薄扶林技能訓練中心嗰個社工咧就會介紹份工係嗰份麥當勞俾我做嘅。佢之前咧係做過實習咧就係傭人會館嘅。佢中五畢業之後喺薄扶林技能訓練中心讀咗個酒店餐飲業管理，打過 office 工，又做過速遞員。第一份工作佢做咗大約半個月到咯，一頭半個月咯。因為佢同人哋溝通有問題，你集中唔到嗰陣時候，你根本係好難學到。佢行一條路，佢就係一條路咁樣行。咁所以我哋就知道佢好難可以做到 office 嘅工作。最後嚟咗麥當勞，板雞醬、大雞醬、醬類嘅記得要打返啲時間。每日佢由開店準備食材，謝謝你。去炸爐炸嘢，整漢堡包，幾乎80%嘅工序佢都學識晒㗎啦。好，嚟多個，你睇。多謝。你呢個牌唔得咁樣帶，等下拮到自己啊，大佬。你照加啲醬同埋啲菜先啦，打時間啊。知道。子健係呢度嘅經理，佢哋2個人一齊返咗10幾年。咁我入嚟做嘅時候已經識 Brian 仔，差唔多10年啦。就我嗰時仲係得15、16歲，啱啱入嚟暑期工。啫，我冇緊張到。Jackie 係呢度嘅另一位經理，由 Brian 第一日嚟已經喺度㗎啦。佢哋一樣識咗16、17年。咁初我自我介紹嗰陣時咧，咁我就叫 Jackie 姓陳啦，咁啊 Jackie Chan 啦。咁佢成日就以為我係成龍嗰個 Jackie Chan，就成日叫我做成龍大哥。咁我話我唔係成龍，我姓陳嘅。自此之後咧，就成日叫我做大哥、大哥、大哥。就以前就會好亂嘅，同一時間做唔到咁多嘢，佢會皺起眉頭啊。而家就會逐樣做，都有條理嘅。其實 Brian 喺啱啱開始返工嘅時候，爸爸不時都會去鋪頭偷睇佢做嘢。有時如果見到佢爹哋喺出邊大堂度望佢做嘢咧，咁佢就會好緊張啦。咁啊成日偷望佢爹哋喺出邊邊個位啊咁樣。我諗1個月都有2至3次落嚟偷睇佢。先聽見阿爹哋翻嚟話，啲同事話佢整薯條插得好鬼靚。唔係咯，温柔啲係啊。唔焗住。咁少嘅呢個唔得啊，裝滿啲喎。係啊，大佬。經歷晒每日朝早8點半同埋晏晝12點半2個世界級嘅打仗時間，久經訓練 ，Brian 嘅強項係炒薯條。你以為好易啊？但你炒出嚟嘅薯條會唔會係咁樣㗎？Brian 嗰啲係咁㗎喎。Yes。炒薯條有咩技巧啊？3分鐘之內就會係起咗佢。同埋咧，仲要擎油射時間就係10秒鐘，唔準單手咁樣倒落嚟。如果唔係咧，個膊頭一定係好傷，一定好似係咁樣，係嗰幅圖嗰度先會靚嘅。而家係第一個中塊，一個大塊就型啦。好 ，Yes sir。要同新鮮同埋舊嗰啲唔可以撈埋一齊。最主要係啲薯條要新鮮嘅，但係咧個人嘅技術都好緊要嘅。佢咧正常人炒薯條咧就係咁樣戳落去，咁咪東歪西倒咁樣咯。咁原來阿 Brian 仔嘅方法咧就係佢會拎起爛條條，佢會利用呢個空間咧，呢個時候已經係令到佢戳到佢好似咁直啦，咁啊直接放入去，佢又冇慢到喎，佢又可以做到咁快喎。你可以堅持幾耐啊，Brian？堅持到2個鐘、3個鐘，即係通常過 P 11點半炒到10點半就攰啦。係。你使唔使 briefing 啊？要。今日主角係邊個？主角係我嘅。陳子雲係咪？冇錯。1、2、3，加油 ！Yes。佢又好中意呢種打氣啊，即係諗緊12點啦 ，lunch hour Pit 準備開始啊，大家一齊努力加油，咁佢就好開心咁嗌咯。佢好中意行出去玩呢個圈啦，佢就係。佢好中意嗰啲刺激嘅感覺嘅，佢最開心就係得到人哋認同。即係嗱，嗰陣時佢攞最佳學員獎嗰陣時，佢都着住麥當勞嗰啲制服㗎。佢係開心嘅，佢遇到一啲開心嘅嘢啊，甚至乎佢係
急不及待已經喺個 WhatsApp 嗰度話俾我哋聽。呢個就係每月嘅最佳員工獎咯。呢個金色咧就係5年嘅服務獎嚟嘅，都有頒過呢個10年服務獎俾我嘅。15年服務獎咧就即係喺間鋪嗰度攞獎嘅。你諗住攞幾多個啊？諗住就你攞1、2，呢個係3個，或者會做到35年啊，或者30年到啦。recognition 係個 recognition 好緊要，就係話佢員工獎又好，係啊嗰啲，佢年度覺得獎又好。佢每年都好期望㗎，但係即係嗰時一個爹哋都話吓，唔知有冇前途喎咁樣。但係即係後尾我話唔好啦，呢啲細路仔係好固執㗎，即係你適應咗嗰樣嘢咧，你就唔好同佢轉彎。天后啊開咗間麥當勞，我都同阿 Brian 講，呢度近都買幾步路就到啦，係咪先？佢都唔制㗎，做下就好開心嘅。之後咧就冇再 care 佢嗰個，譬如話有冇好唔好啊？喺我哋自己做父母嘅心目中嚟講，係希望係揾一個生存空間。勤力嘅 Brian 每個禮拜放1日假，同屋企人食完 brunch 之後，就會一個人搭地鐵周圍散步。即係好中意搭地鐵咯，多咗堅尼地城啊、香港大學、西營盤嗰啲多3個路線咯。爸爸話咧，你好中意鐵路啊，話以前細個咧要等到架鐵走咗先至肯離開。係啊，都好想啊！而家都好想。而家都冇啦，而家我自己都咁大個仔啦。落車嘅時候都會直接出翻去都得嘅。我下次一定要你幫我整隻雞食。睇下先啦。太古就係我去中意嘅地方 ，station 就喺呢度噶啦。我睇下真係唔係買嘅，大佬。咁你屋企嗰啲 game 係你自己買定係？之前就係我爸阿媽買嘅，不過大個咗我自己會買嘅。我唔會同佢講想買呢啲，想屋企堆咗好多嘢。睇睇可樂展覽先。可樂展覽。好啊！其實有自閉症傾向嘅朋友，除咗有時有啲固執，其實係唔擅長表達諗法，好難理解其他人嘅情緒變化同埋感受。雖然想同人溝通，但硬係不得要領。我都好想自己行街就係自己嘅生活嘅，自己都好想快啲識多啲朋友咯。咁只見係即係好嘅同事啊，好朋友啊咁解咯。我唔主動夠膽約 Jackie 啊，我驚住佢會忙啊。遇上朋友係想行下街啊、飲下嘢啊嗰啲，即係譬如想約出嚟睇戲啊嗰啲咯。可以講佢而家 WhatsApp 裏邊都有好多網上朋友，但係最怕就係佢俾人呃。係。我諗任何一個人喺佢嗰個年代見到佢同佢傾偈溝通嘅時候，都知道唔係一般。應該我冇玩過啊！我想唔好啊，睇下咋。我識喎。對我自己生活都好滿意。如果有10分，你會俾幾多分？如果我俾我自己10分咯。以前唔望人就因為我驚我會自己會怕醜咯。即係我記得係以前細個最唔適應返學㗎啦。即係我咁大個咗，唔再係以前，唔再係自己嘅細個嘅扭計咯，嗰聲。我好希望嗰日，希望自己唔好扭計。啱啦，啱嘅，啱嘅。共路任地厚天高，回家也都想給到擁抱，除非這感情你不稀罕太易得到。